你有冇諗過點解好多外國國家名用廣東話讀係會比普通話更加似原音？例如英文讀嘅 Canada 喺廣東話叫加拿大，用普通話叫加拿大。呢一個加字廣東話讀會比普通話個加更加似英文嘅 Canada。等我舉多幾個例子，英文嘅 England 廣東話讀英格蘭 ，Portugal 葡萄牙 ，Spain 西班牙 ，Italy 意大利 ，Australia 澳大利亞 ，New Zealand 紐西蘭 ，Brazil 巴西。呢啲都係因為喺18至19世紀，廣州係全中國唯一對外開放嘅港口，好多外國嘅商人、傳教士全部都係經過廣東認識中國，所以第一批翻譯外國國家名嘅人就係廣東人，講嘅係廣東話。就算而家普通話係主流，呢啲名已經俾廣東話定好咗。廣東話就係咁，就留低咗自己嘅印記喺世界嘅地圖上。咁仲有啲乜嘢外國國家名係用廣東話譯嘅？留言話我知啦。